好，咁咧，即係大家見我都出遊咗一段時間，咁啊，但係我依然都繼續有做一啲嘅產品去自己帶嚟聽啦，或者係帶過嚟英國俾大家聽啦，咁樣有興趣試嘅朋友喺英國嘅或者係唔同地區嘅，咁都可以去揾我哋啦。咁當然喺香港嘅朋友就可以喺香港啦，喺台灣嘅朋友咧，亦都可以去暫時得台中嘅耳機先生啦，咁就係幫我哋賣響聲嘅產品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個人咧，今次咧最常用亦都係最新咧，咁就係呢4件產品嘅，係啦。咁我會逐件同大家講啦。首先就係我自己覺得最常用，同埋如果係揸車啊，或者係唔想喺咁多叮叮噹噹嘅情況之下咧，又可以一次過去滿足一個比較高要求嘅東西咧，就係呢個響聲嘅 MDAT3。佢咧喺我自己嘅個人嘅世界裏面咧，藍牙接收佢係好俾到驚喜我嘅，因為我最初嘅時候以為又係老鼠尾又係手指咁樣，咁但係唔係喎，後尾我一駁藍牙，駁埋我對CM 啦，咁啊加 Mercury 啦，就係我平時出行嘅一個即係有線嘅耳機嘅一個 setting 啦。我近乎唔覺得佢係行緊藍牙，佢嘅推力啦，佢嘅分析力啦，佢俾到我嘅一啲細緻嘅動態啦，即係好多時候大家可能連藍牙嘅時候，或者再藍牙即係串流去藍牙過嘅時候，咁可能就會有啲即係一啲微動態，有啲尾位可能就會俾藍牙去嘅位削咗，你駁老鼠尾咧就會出翻晒嚟。咁但係呢個係冇呢個問題，呢個咁嘅嘢佢可以俾你選擇有2個不同嘅耳擴模式啦，係可以去呢個 A class 啦，或者係另一個叫 T class 噶啦。咁啊，佢係有自己嘅音量控制啦，有埋自己嘅咪。咁咧，佢哋可以夾喺衫領呢一度。譬如話，我做嘢，我想一個比較高質素嘅音質處理，亦都想講電話。譬如話連住電話聽 WhatsApp 啊，或者甚至你講 WhatsApp 中意用錄音啊，或者語音輸入啊，咁佢都係完全支援到嘅。咁而且個效果都真係幾 impressive 嘅，對於我嚟講咁呢個就係15週年嘅版本。15週年嘅版本咧就會比較貴少少嘅。係啦，咁嚟緊會有一個普通版咧，就係呢一個所謂嘅 iPhone 14橙嘅17橙嘅，咁嗰個就會稍微相宜啲，咁但係個聲音表現咧，據聞咧就會有幾大嘅落差嘅，咁呢個就係我經常用嘅啦。咁另外呢一套組合咧，就我其實咧話就話流動，但係咧我都係通常坐喺，譬如而家播部 Mac 機，或者如果你係流動工作，譬如話我攞部 notebook，我想有一個好啲嘅效果，咁呢一套組合咧，你就可以即係不容忽視啦。咁第一啦，就先講咗呢一個先啦。響聲嘅 PA1 第2代係啦，咁第2代就係好明顯多咗呢一個插電位啦。咁而兩邊嘅 in 同埋 out 都係 USB-C 嘅。咁佢嘅作用係乜嘢咧？其實就好簡單，佢就係一個經濟版嘅 Intoner 嘅一個 USB 信號隔離同埋一個電源處理嘅東西。咁而佢咧已經係可以做到好多應該要分離嘅東西咧，佢都可以做到噶啦。咁第一代咧，比第2代咧，第2代係再用多咗1倍嘅一個 isolation 嘅晶片啦。咁令到咧佢可以再行嗰個 bandwidth 各樣嘢咧，會行得再好啲啦。咁而第2代插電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一個有俾你選擇嘅，即係譬如話，而家呢個有個就係 charge 嘅，呢個就係 charge 嚟嘅。我喺呢度供電咧，我可以選擇直接插落去，淨係供應俾下游產品，即係譬如跟住落去供應俾你嘅DAC 啦，供應落去俾你嘅小尾巴啦，去俾供電啦。當你譬如假設你輸入嘅電流同電壓都足夠嘅時候，你可以撳 charge， 咁咧佢就可以將本身嘅電咧再 charge 埋俾件 device， 譬如係你嘅 DAP 啦，係你嘅手機啦。
咁變咗咧，你就起碼佢未必係快叉，但係起碼佢唔會令你越聽越冇電啊！呢個係第一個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啦 LP1S 就係攞嚟彌補啊！喂，咁頭先佢嗰個係 Type C 又要俾電，咁我插個尿袋或者插個普通嘅火牛咁樣，咁係有啲難度嘅，即係你邊度揾一個好少少嘅電源俾佢咧咁樣？咁好多朋友都會用緊 Power Bank 啦，咁但係其實 Power Bank 咧佢都會係譬如一啲比較容量細嘅，佢都係會選擇以單一粒嘅電池，即係話佢係由4.2W充滿，用到落去3.2W左右 cut 電嘅一個鋰電池啦。咁你需要5W或者係之前有譬如有啲 PD 啊9W啊10W 15W嗰啲咧，佢係需要升壓嘅。咁呢一個咧就相比起我哋平時嘅線性電源嚟講咧，佢嘅噪音或者係佢嘅不穩定性會比較高啲啦。咁如果你只要用你嘅 Power Bank 普通出翻 USB Type C 5W 3A 去供電俾佢，佢就同樣你可以用翻 C to C 嘅線出翻個5W 2A 俾你其他嘅產品，例如就係可以供電翻落去呢一度，咁你就可以咧有一個好啲嘅電源。佢相比起你話啊屋企環牛再搭乜搭90幾樣嘢去做，係當然冇嚟得咁好啦，可以直接咁講。但係佢勝在咩咧？方便，你只要任何一個地方揾個5W嘅電源 Type C 俾佢，你就可以有個5W Type C 嘅電源去輸出，咁你就已經係一個不錯啊，唔係去到極之好，係不錯的線電，而且呢嚿嘢幾嚿水嘅啫。咁啊，供電啦，我就供嚟呢一個 MD3A3 嘅一個小尾巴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手頭上咧都係一個比較不錯嘅小尾巴嚟嘅。佢就係一個佢有一個 economic 嘅版本啦，就係雙晶片嘅。咁呢個咧就係4晶片嘅，即係4粒 DAC 去做一個解碼嘅，佢會比較耗電啲嘅。咁所以咧就更加需要咧由頭先嗰啲 LPS 啊供應啊諸如此類去發揮到。咁你話喂呢抽嘢，你話流動點流動啊咁樣？其實就唔係唔得嘅。我自己咧就會有一紮咧短嘅 USB-C 線啦。咁其實只要你有幾條咁嘅短嘅 USB-C 線咧，就已經可以搭通晒嗰紮嘢。咁你話咁一紮嘢嗱，但係呢紮嘢雖然係亂，但係都仲係擺到落你褲袋。咁你話唔係喎，喂你原來係攞部 Mac 機駁唔同嘅東西，或者會有部 notebook 咁樣，你用翻 notebook 嗰個 USB-A to C 俾個 linear power supply 就供翻電俾佢，有埋個 isolator， 咁你就一個好細套嘅流動嘅耳礦又好，或者係個你駁任何解碼嘅東西都好，你就會有一個質量、價錢、體積同埋流動性嘅妥協嘅一個東西咯，係啦，只可以咁講，係啦，因為佢喺呢一個體積上邊，佢一定唔係話可以做得到非常極之好嘅東西，但係你話喺呢個體積呢個價錢，我個人就覺得哇，流動方面真係唔錯喎。我譬如我只要有部 notebook 攤開，喂我開頭駁個齋駁個 DAC， 我覺得好似都，因為可能我部 gaming PC， 所以就個電噪比較大啲，咁跟住加個 isolator， 咁冇問題啦咁樣。喂唔係喎，又好似可以再好力啲喎，當我想播 file 播 full bar 或者用翻 room 嘅時候，聽翻自己 file 想再好啲喎咁樣，又可以再駁埋個 LPS。咁而且咧，譬如我而家仲會另外咧用 AP80 Pro 嘅銅板啦。咁呢套頭先我講嘅嗰套嘢，成套嘢都可以 apply 喺佢身上，而且仲可以插埋電。咁即係話佢唔會越聽越少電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即係英國我出行嘅時候，而家或者暫時即係周圍走嘅時候所帶嘅一個設備啦。
咁啊，如果有啲咩問題嘅，關於 Sunderwear 嘅產品或者係其他嘅公司嘅產品，都歡迎大家留言啦。咁啊，同我講翻啦。我成日都講啊 ，dislike 都係 like，即係 haters 都係觀眾。咁啱睇嘅朋友俾個 like 啫，唔啱睇嘅朋友都你俾個 dislike 我都唔介意嘅。咁啊，希望如果你有啲咩想我講、想我睇，咁都可以留言。因為我其實有少少迷失，已經唔知道自己做乜嘢俾大家睇好。咁俾大家嘅建議，我係十分之珍惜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條片係咁先啦，下條片再同大家講，拜拜。